下先。喂喂，空包啊，係咪可以講出嚟？空包啊，誒點解唔聽得嘅？空包啊，Oh shit！喂，你聽唔聽到我把聲啊？聽唔聽到啊？Yes，但係我打字都唔得喎。喂，你真係暴住㗎喎，阿祖粵女技師啊！咪先咪先，我自己部機都喺度播緊啲聲出嚟，白痴嘅真係會咁樣嘅。好，部機開聲嘅話，我又睇住自己個 live 咁就有聲嘅。咁我點樣識㗎？點樣可以瞄？哦，呢度瞄咗我自己個 live。喂，what？一早擔定凳仔啊嘛？喂，但係點解我睇個 mon 點解係停咗喺度嘅？我喐緊嘅喎。哦，有 delay 啊，原來有 delay。Damn！Oh shit！冇啊，無聊啊，而家啊，第二日喺日本睇下電視啊，我哋。你而家係直接電話直播係啊？因為我電腦嘅話，我冇可能帶自己屋企部電腦出嚟啦，係咪先？咁我部我部 MacBook 又費事裝個呢個叫咩啊？呢個 OBS 係嘛？因為我唔知 MacBook 可以點樣直播，應該都係裝 OBS 噶啦。咁所以就用電話啦。係，我而家係不斷喺度呢個追緊呢個 EVA，因為應該冇乜資料可以睇到，係咯，睇到 EVA。雖然而家黑芒，哇！我咁樣會唔會中咩㗎？會唔會俾 Netflix 告㗎？啊，係咪有啲嘢唔睇得㗎？嗬，小心反射啊！我知啊，我呢個位係反射唔到個樣嘅，除非我耷低個頭落去啦。你反射到我條短褲咯，可能。喂，好彩我條短褲唔係好鬆啫，啊，鬆嘅話咧咁就可能會黃標啊。咁電視應該都冇反射嘅，除非佢無啦啦突然唔同我黑芒啦，係咪先？咁都會反射到啦。其實我諗住咧係呢個係當期，即係買定個頭笠咁樣咧啊，咁就唔使驚會見到個樣啦，係咪先？係咯，但係冇，我係咁啱有啲嘢觸發到我想直播，啲紙巾係想點？喂，咁呢張台嚟噶嘛，係咪先？咁台面就有紙巾噶啦。我而家喺個 Airbnb 度啊，係啦。咁我可以影啲咩啊？仲有 Apple 個 logo 會反射咯，但係我都唔會，應該少啲機會，係咪先？攞開啲先。但係有 delay 嘅喎，係咪先？有 delay 咧，咁我可能唔知咁露到個樣咧，我都 cut 唔切嘅喎。等下先，玩咗啲咩？玩咗啲咩嚟，bro？吓，呢個係家居常備嘅嘢，係咪先？冇咩特別。我而家喐動啦，喐動咧就會提高我個反射機率啊，會提高唔知幾多 percent 啊！我而家要呢個叫咩啊？融入哇！我係會影到個篋嘅喎，個篋應該都冇嘢嘅，係咪先？我個篋唔會有我名喺度嘅，但係會影到好多我嘅行李，係啦。我其實係 room tour 嚟嘅呢個，影到對鞋咁咯。哇，係喎，有影子嘅喎，同埋好兜水啊！
哇，唔係喎，我水龍頭咧都會反射到喎，係咪先？你用嗰啲高，好似啲人拍劇嗰啲啦，嗰啲超高解像度咁樣，係咪先？啲水面都會反射到嘅。喂，頂！我真係覺得我要買定個頭笠先，係咪先？咁我就唔使呢啲喺度叫咩啊？又驚左又驚右咁啊，係咪先？哇，係喎，同埋嗰個牆面都會反射到。喂，我盡量影地下咯，係咪先？我反射到影子唔緊要啦，係咪先？有個影喺度咯，好光猛啊！呢個 Airbnb，我試過住過一間 Airbnb 咧，啲燈咧係好暗嘅，同埋我唔知我而家呢個聲量咧會唔會影響到人嚇？如果咁都影響到人咧，日本係唔住得人㗎喎。喂，我兜水係煲咗好耐咯，煲咗成3-4分鐘㗎啦，同埋我手喺度震緊嘅，知唔知啊？個防震好冇用嚇。我呢部廢機，喂，唔好咁樣講啊！呢部叫咩啊？呢部即係呢個客觀啲嚟講係一部低階嘅機啊！我防手震唔知點樣呢？喂，真係煲咗好耐。我係想睇下先，我隻手真係咁樣。哎呀，頂！我而家用緊係，哎呀死咯！我用緊數據啊！我轉翻 WiFi 先。我可唔可以無縫轉㗎？會唔會斷咗直播㗎？等我連咗個 WiFi 先。係啦，連咗個 WiFi。えっとえっと點樣整嘅呢？配信 manager 睇睇先，再開翻 chat room 先，有冇？喂，back OK 咩啊？佢唔太耐嘅話，應該會翻嚟。冇喎，佢都係唔識同我開翻喎。哦，即係我要自己手動撳啊，係嘛？仲係一條 live OK，咁我喐下先。係咯，哇！有啲匙羹咯，啲匙羹都會反射到嗰啲樣嘅，有啲不鏽鋼匙羹喺度。喂，真係我仲煲水咧，仲煲緊喎。其實係咪吓？佢淨係冇啲咁嘢，係咪煮得㗎啦？我想講吓，即係我係買咗兜麵咁嘅樣，睇唔睇到啊？叫咩啊？博多有孜鹽拉麵，咁我就喺度瞄住個包裝，係啦，睇煮嘢食。咁等我煮下食嘢食先，我擠低我擠低個電話先。都聽到噶嘛？有冇影咩靚相？吓？我我今日係去完呢個叫咩啊？太宰府啊！
OK，攞翻個鏡頭出嚟先，睇一兜麵點整嘅先，睇唔睇到啊？睇下先，一袋入50秒，50秒啊，即係點啊？個湯咩切呢 mus， 同時呢 soup 用攞熱湯。OK， 哦，嗱，我隻手係震到不得了。哦，喂，50秒就得噶咯呢兜麵。OK， 數下啲時間先，50秒。哎呀，我唔記得攞筷子出嚟添。算啦，我用個匙羹搞一搞佢先。哇！我而家個感覺咧，好有以前嗰條香港嗰條你知唔知我想講邊條？冇錯，用匙羹去搞啲麵。喂，真係喎，佢煲唔勻喎，唔係煲唔滾喎啲水。攞筷子先，係啊，還一定筷子嘅日文係哈斯，哈士。哇！佢呢啲係即棄筷子嚟㗎，但係其實咧，佢係一開頭戇居咗咯，即係嗰條片之後係其實係有少少常理嘅啊，係純粹一開頭白痴咗啫嚇。即係佢有2條女嘅定係點樣㗎？即係咪佢個 friend 就係有啲常識啊？呢個木筷子，喂真係喎！佢50分鐘，我而家係超過晒咯喎！我兜麵係咪唔食得㗎啦？喂，2個試聽喎！係咪一個我一個你？我特登要 download 個 Twitch 嚟開，我熄咗佢先，係咪咁樣 ？OK，即係我再煲水啊！但係其實我係好懶嘅，我會用煲呢個麵嘅水咧，直接做個湯底。放低部電話先，定係開部電視啊？唔係，即係影住部電視。平時電話冇 Twitch， 係啊，冇啊，因為我個電話係唔夠位嘅一路都。OK， 我影住部電視先，等我煮完麵再過嚟。同埋我把聲點樣咧？我而家係瞄住個電話嚟講嘢嘅，其實係咪唔需要啊？我影住個電視啦。點樣影咧？放低啲嘢先。哎呀，餅熄咗喎！哇，好彩即刻，好彩我角度唔夠高啊！如果夠高咧，就會影到我樣啦，知唔知啊？好啦，影啦！真啊！哇！完全唔知做啲乜，所以我咪就係毒撚咯。你一路話我咩現充係咪先？根本就我冇呢回事。你都見到我就算去日本我都係喺度獨自做直播，就知我幾毒啦。好啦，影住先。喂，唔好啦，都係佢無啦啦，真係整個黑 mon 咧，咁就會影到噶啦。唉，算啦，等一等我。
喂，回來了啊！之後有咩行程？毒撚唔會去旅行咯。OK，點會啊？吓，唔關事噶嘛嚇，毒撚都有毒撚 friend 噶嘛，係咪先？個電視會唔會嘈到啊？哦，瞄咗佢先，因為較細聲啲。係咯，好多人行信和噶嘛，信和嗰啲毒撚都係有朋友噶嘛，係咪先？我呢啲係衰過毒撚啊，知唔知啊？冇乜影響咩？哦，OK，係啦，我想開直播嘅契機咧，唔係個呢個係咪可唔可以叫契機嚇？係就係咁，我睇緊 EVA 啊嘛，頭先我喺度講又偽毒，唔係講呢個衰過毒撚啊？知唔知啊？總之就係睇緊 EVA，咁我睇到佢第24集係嘛，就係叫做呢個，睇翻先，我開翻嗰個咩嚟睇先。OK，係啦，睇到24集之後咧，就第25集個預告就係叫做咩啊？世界咩啊？終わる世界係嘛？世界叫咩啊？終結的世界之類嗰啲啦。咁咁啱呢部電視咧就喺度播緊呢個音樂節目啊，就係一隊係咪 band 嚟嘅？一隊 band 叫做日本 band 啦，叫做嗰個咩啊？世界の終わり係啦，終わる呢啲變化我係唔識嘅啊。總之佢係咁樣打出嚟。世界の世界の世界の終わり，咁我就哇頂你個肺，咁巧嘅嚇，即係好似啲人咧，即係無啦啦瞄到嗰啲時鐘咧，哇係11:11啊咁樣嗰啲嚇，咁我就想直播啦嚇，咁啱有個呢個叫咩啊？有個叫做切入點啊！有個 topic 可以講嚇，雖然都冇咩好講嚇，純粹係覺得咁啱得咁巧係啦。我就喺度揾緊對 band， 咩叫世界の終わり咧？係咪先？咁我就揾呢個終わり係咩意思咧？咁就原來係終結嘅意思。咁我係一路喺度睇緊到 EVA 嘅第24集嘅。咁之後咧，咁揾個翻譯咧，我翻譯完咧，咁咧我就睇完24集啦。咁我就拉到去24集嘅直播，唔係咩24集嘅嗰個完咗之後咧，佢呢啲動畫咧係有嗰啲叫咩啊？前回唔係下回預告啊嚇，下回預告，同埋會講埋下回嘅嗰個劇名出嚟嘅嚇。我諗住再早啲直播嘅，咁我就可以影埋部電視係真係播緊嗰個叫咩啊？嗰個音樂節目係啦，但係好可惜，我搞咗一大輪嚇，因為我發現我係冇 download 到個 Twitch 嘅，同埋我又要 set 啲嘢，係咪先？咁就係咁咯。為免大家唔知啊，我就開翻呢個，哇！呢個會唔會黃標咧？因為呢套嘢都幾大膽。喂，點解23集嘅？呢個係呢個套 EVA 都好多少少踩界位嚇。雖然我驚條毛啊，係咪先？我純粹唔啊，好啦，就係呢度。我就咁啱喺度係啦，播緊呢個片尾曲啦。喂，有3個視聽喎，就係播緊呢個啦。同埋咧，我發現咧 MacBook 都幾大聲嘅喎，我校到4嘅而家係，睇下聽唔聽到先。嗱3啫，我係嘛4定3啊？佢都好大聲啊！佢大聲到咧，我係驚嘈到人嘅真係嚇。我日本咩都驚嘅而家。喂，我兜水應該煲好啦，我兜麵瀨晒嘢應該熄咗佢先。之後又要加湯啦，加湯呢個時間咧
我又擠低部電話先。喂，有冇啲係咪聽到我啲唱歌聲㗎？嚇，你啲黑畫面咧，又聽住個伴奏咁樣喺度睇咯，好嘛？喂，你唔留言嘅，你係咪走咗啦？咁我唔唱㗎。OK，翻嚟。喂，其實係咪熄咗㗎啦佢？我都唔知佢有冇熄到呢個。點樣啊？佢仲着緊，我係咪撳一下熄？係啦，應該係。喂，有4個觀看喎，係咪 bug 嚟㗎？個 Twitch 嗰啲。OK，影下兜面先。哇！我兜面真係瀨晒嘢。同埋咧，我而家用電話直播咧，把聲有冇唔同到咧？俾你睇埋呢個預告呢個先。哇！預告好黑喎呢個。Shit！ 點樣啊？點解唔係咁樣暫停嘅？喂，咩啊？冇乜？咩叫冇乜啊？我呢個係柚子鹽啊，所以好淡啊。佢呢個湯我落咗啲料入去，我都好似見哇冇變化咁兜水。睇下先。係啦，就係呢個啦。我啊，呢世界嗱，我就係睇到依度，咁就發現竟然同我呢個電視呢對日本 band 嘅名係哇有少少類似啊。咁我發現世事好多呢啲巧合，知唔知啊？你對手好似幾大，唔係啊？個電話影落去嘅啫。我彈琴咧，我知自己咩料啊？知唔知啊？我隻手係呢個唔可以呢個叫咩啊？超過1個8度啊！我 C 同 C 我係唔識樂理嘅我淨係識講 C 同 C 如果識嘅話咧，你應該都明嘅唔識嘅話咧，總之係彈唔可以出1個8度咯，所以我彈琴係彈唔能夠到嘅，知唔知啊？我呢個係叫咩啊？天生就已經彈唔到啦。呢個係好似啲 NBA 嗰啲咁樣咧係要夠高先打到嘅，係咪先？唔係，而唔係你打籃球就可以生得高，唔係嘅。其實做運動係一件好事嚟嘅，係咪先？唔可以齋靠呢樣嘢噶嘛。但係我而家要攞翻過去呢個叫咩啊？叫做呢個飯台度食嘢啦，知唔知啊？因為
影電視嗰張台咧，就呢個叫咩啊？叫做呢個太矮啊，係啊！我而家直播咧，我係 function 唔到個腦啊，因為我講嘢慢啲好唔好啊？我而家緊張呢度不斷講好快啊！影我食麵啦，好嘛？食評嘅嘢係咩啊？咁女仔全部唔使彈咧，點解啊？哇！等陣先，紮個頭髮先。咩啊？啲麵咩調味都冇，咪話有籽鹽啦。哇！原來我唔經唔覺都直播咗半個鐘咯喎。同埋咧，而家日本時間咧係9點鐘嘅啦。你聽唔聽到把聲啊？嚇！我已經收細咗把聲。你睇下 Airbnb 嚇，就係咁樣嘅。睇唔睇到啊？請保持安靜。8點之後咧，唔可以大聲講嘢嚇，好煩啊！同埋呢間屋咧好空曠啊，唔知點解嚇。我而家講嘢咧，我先發覺咧，點解好似咁大回音咁樣嘅？又唔可以話回音啦，但係好似擴散得好勁咁樣。如果咧隔離屋咧真係聽我講嘢咧，雖然佢又聽唔明啦，係咪先？話唔但係如果係香港人咧，咁應該會敲門喺度嘈我噶啦，所以我唔知。冇啊！我其實都係揾咗錢拗肚嘅。呢兜麵，真係冇乜味。女仔隻手細過男仔。但係咧，我頭先咪用呢個打籃球做比喻嘅，係咪先？但係彈琴係咪真係會影響呢？彈琴又好似唔同喎。因為我見親啲人話自己咧細細個開始彈琴咧，佢隻手咧都係大嘅喎。會唔會彈琴係真係關事㗎？即係細細個咧就習慣咗咧，要係咁彈，即係要彈琴嘅話，你咁要即係彈多啲掣咁樣咧，咁你手要即係咁撐，咁會唔會真係開到咧？係咪先？得唔得㗎？喂，我而家影住張台面好似冇乜好。咁影下呢個 Mr. Donut 啫。咩叫垃圾日本官僚主義啊？唔係好明啊！呢啲關咩事啊？呢啲噪音嗰啲係關間屋嘅隔音問題嘅係嘛？哇！真係見到有4個視聽者嘅喎，係咪先？係你係咁意都留個言都 OK 嘅，我真係覺得即係你亂咁留言都冇所謂嘅你可以留言You can leave a comment 唔係，我呢個直播應該係咩啊？You can type some shit
on the chat in the chat in the chat room 我唔知啊，係咪咁樣噶？我真係啲英文係真係知咩料啦嚇。W chat W chat W chat L chat 係咪咁樣噶？OK， 等我食完兜麵先。有咩講啊？因為咧，你知道做直播咧，係要揾一個唔可以自己一個係咁講噶嘛嚇。你點要有人留言噶嘛？係咪先嚇？即係就算你留埋啲冇用嘅言都好咧，我又唔係啦。所以就係講你留咩言都好嚇，總之留言就得啦，唔會冇用嘅嚇。即係留粒點喺度咧，都係啦。台主你好，呢個觀眾咪識嘢咯，係咪先？台主你好，呢啲咁行嘅嘢你都識留，係咪先？咁咪掂咯？呢啲叫咩名啊？康怡啊，你係咪叫康怡？你好，喂，呢啲新觀眾我覺得直播呢個叫咩？In real life 嘅直播咧，哇！即係有新觀眾我現時身處日本現在日本時間係9:11，我唔識用日文點講 ，sorry 點樣啊？伊瑪日本之間哇呢個咩啊？9時11分食麵先呢位觀眾點解要睇呢個咁無聊嘅直播咧？我淨係影住張台，影住張木台，係咪先？好味！我一開頭話唔好味，我而家又話好味，我應該係黐咗線啊！唔係好符合我呢個直播嘅呢個標題呢個狗噏直播，知唔知啊？一定係覺得你個直播高質，多謝你咁不常打賞一下我啊，係咪先？我而家瀕臨呢個破產嘅邊緣你我窮到要食啲咁嘅麵，知唔知哇！你睇好似白霎麵咁聽日會唔會帶我哋去睇下景點？所以呢個就係我一開頭講呢個叫咩你唔好有咩期待。作為一個呢個自閉仔咧即係呢個 I 人咧，我如果係真係會夠膽出去影咧我覺得咧咁嗰個應該就唔係我嚟嘅所以就話就唔好有咩期待即係我呢個 location 都會淨會喺間房屋入邊嘅啫。破產去咩旅行師兄？瀕臨破產 ，OK？ 瀕臨知唔知瀕臨絕種都仲喺度嘅我就瀕臨破產，係咁所以我都仲去到旅行，就係咁。係喎，佢呢個 Airbnb 有呢啲茶包，呢個叫咩意有未滿我都未冇沖過。之後呢個咩嚟㗎？睇下先，叫咩？Kyushu Maruyaka Blend 睇下先，係嘛？鋪嚟㗎嘛？Blend 瀕臨爆 Blend 喂，寫得唔明添，呢啲應該係英文嚟㗎。Blend 係咪英文嚟㗎？馬羅亞卡
馬來卡係咩啊？唔識。我真係好驚嘈到人啊！知唔知啊？嚇！因為其實咧，唔知點解，即係唔知係咪間屋太靜咧，即係硬係會聽到其他人喺度活動緊嘅聲音啊！嚇！咁我感覺咧，我而家講嘢咧，好似真係會傳到過去咁樣。有幾多人？咩叫有幾多人啊？周圍唔知喎，夾埋你哋咪有4個咯，係咪先？唔係，係咯，夾埋有4個。有3位觀眾喺度陪住我，即係我當埋呢4個入邊係有我啦，係嘛？係咪我今日去咗食呢個鰻魚飯啊？鰻魚飯，哇！有6個視聽喎，突然多咗2個喎，好神奇喎！即係我食呢個鰻魚飯咧，我次次食親咧，唔知點解我都係會覺得好 heavy 啊！即係我食咗第一嚿咧，已經覺得哇，咁重口味嘅，但係一路又好想食喎嚇，因為即係香港又唔會食鰻魚飯咁樣咧，因為個個都話啲鰻魚飯係即係中國製啊，即係已經唔係以前嗰啲鰻魚啊嚇，咁所以喺香港食同日本食啊，其實嗰啲鰻魚嘅出產啊，其實都係同一笪地方㗎啦，除非你去嗰啲天價嗰啲啦，係咪先？咁既然係咁啦，咁就唯有去日本先食啦嚇。即係你喺香港又係俾咁貴，係咪先？去日本又係俾咁貴嚇，但係日本至少係啲日本人整俾我啊嘛。但係而家好似個機會個機率可能會減少啲，但係呢啲整即係呢啲傳統呢啲鰻魚飯呢啲鋪頭，應該多數都仲係日本人嘅，係啊，係啊，係啊，我要洗碗但係為咗直播咧，我就放低先通常咧，我食完嘢咧都即刻洗碗嘅。係咯，我個咁空口入去咩？係啊，我空佢，佢又要大家喺度等啦，所以我擠低先。係啦，頭先影咗個 Mr. Donut，而家我又影下我買咗啲咩冬甩啦。攤攤見唔見到啊？係咪睇唔到啊？有啲暗，等我攞出嚟俾大家睇先。哇！我真係好驚，我真係好驚會嘈到人即係就算佢唔過嚟投訴我都好啦，係咪先？我一路都好驚呢啲嘢，真係乜都驚。燒嘢唔係啊，咁呢啲擺得㗎嘛？我相信擺1-2日都得嘅。喂，一嚟又試下呢個新嘢先啦，好嘛？呢個係佢好似係新出嘅喎，呢個我而家死啦！我係咪要攞翻部電腦過嚟咧？我要 check 下啲資料先，同埋我要斟杯水。等一等我。
翻嚟啦！哎呀，又走咗兩個人啊！係咪見我冇講嘢咧，又走咗啦？好啦，開翻先。係咯，呢個咯，呢個佢係佢呢個 Mr. Donut 新出㗎，佢叫做呢個叫咩啊？Saku Pofu，Saku Pofun，Saku Pofun 係兩個字嚟嘅。Saku 咧應該就係佢哋日本人嗰啲擬聲詞，呢兩個都係分開嘅。Saku 就係應該係脆嘅呢個擬聲詞。呢個 Pofun 就係呢個即係好蓬鬆嗰啲擬聲詞，應該好有呢個空氣感啊！知唔知啊？喂，其實我呢個聲量咧，我覺得好似做緊呢個 ASMR 咁樣啊！點解我講嘢要咁樣講嘅？ASMR 係啦。之後就睇下先，我要做咩啊？係啦，我要試食，飲啖水先。咁嘅樣嘅。喂，有 WhatsApp 喎，睇下 WhatsApp 先。好啦，試食啦。佢呢個係台灣嘅風格啊，知唔知啊？我揾啲資料俾你睇下。叫咩？叫咩？呢個叫咩？Saku Pofun Saku Pofun 好似係啲啱啱新出嘅啫。係啊，喺電視度都仲見到呢個廣告。係咪今日新出嘅？你睇下先，會唔會啊？會唔會真係今日就新出㗎？整個電腦俾你睇先。我而家個電話好熱啊，唔到啊？點啊？台灣啊，同埋咧，我 chat room 可唔可以細啲嘅？我而家直播咧，我都唔知我影緊啲乜。台灣當日住我咩啊？呢個咩？Hintori 啊？Hintori 啊？呢個係咪 he 嚟㗎？Hitori Hinto he 啊？呢個係咩啊？我翻譯到中文先。係啊，受台灣甜甜圈的啟發，一種全新的口感終於來了。我唔知關台灣咩事嘅。佢呢個脆呢個就係關台灣事。我講咗咁耐都未食添。好啦，咁我整個食評啊。係啊，食啦。好難形容。點解又係冇乜味嘅？點解？我頭先食嗰個柚子鹽又係淡味啊！咁呢個係淡味嘅，冇理由㗎。台灣嘢唔係應該好重口味嘅咩？之後講呢啲嘢會唔會俾人插？咩台灣嘢就重口味？真係冇乜味喎！呢嚿嘢，上面脆嗰個咧，又唔係話脆得好緊要啦，又唔係薯片咁脆啦。咁當然啦，我又唔會 expect 佢係呢個薯片咁脆嘅。
咁佢上面有層呢個酥咯，係嘛？即係台灣嗰啲酥嗰啲酥脆嘅嗰啲嚇，即係你當有少少似呢啲咩叫咩菠蘿包嗰啲咧，菠蘿包嗰啲個脆嗰個層嗰啲口感咯。我真係好驚大佬，我驚會俾人敲撳鐘啊！之後喺度擺氣咯嚇，烏魯西咁樣咧，先我再食先。真係冇乜味喎，甜甜地咁咯。同埋我好耐冇食過冬甩啦。佢啲嘢佢又話我出面係脆啦，佢入邊個冬甩就腐蝦腐蝦啦，唔係佢係呢個撲歡啦。咁佢係咪特別呢一款冬甩入邊嗰個冬甩係唔同整法嘅咧？嚇，應該冇乜分別。佢可能純粹佢本身 Mr. 冬甩啲冬甩就係呢個撲歡，咁又加埋上面嗰個沙庫嘅嘢喺度，係咯。但係 OK 嘅。如果你講嘅話，即係佢純粹係唔甜嘅，唔係即係冇想象中咁有呢個味道。但係嗰個質感係 OK 嘅，即係個冬甩係咯，冬甩係呢個應該深味嚟先咁樣咯。咁樣係咪有空氣感啊？其實佢有好多呢啲砂糖喺度。我覺得佢最主要嗰啲味咧都係嚟自呢個砂糖。喂，我已經諗唔到嘢講啦。我呢啲 I 人咧，我呢啲狗噏嘅能力咧，就係可以維持呢個極短嘅時間嘅。我講下講下咧，我就個能量就會即係會呢個驟降得好快嘅。咁我就可以收皮噶啦，知唔知啊？因為我原本都好眼瞓嘅，我唔知係咪差唔多成粒鐘都好耐啦，咁都要耐嚇。我嘅目標係嗰啲馬拉松直播，知唔知啊？我嘅標準冇咁低雖然我做唔到個標準，但係咧我都呢個目標太過遠大不自量力，咁繼續食埋呢個冬甩係啊。有冇咩特別咧？我就刪噶啦。雖然我唔想刪啊，因為我呢個叫咩啊？好寂寞啊，知唔知啊？呢個亦都係第二個原因，點解我想開台就係因為又係呢個 EVA 臨尾呢幾集咧，佢講啲嘢咧，突然好似好中到我嘅呢個身處嘅呢個處境，我呢個人知唔知啊？我唔係思鄉，我鄉都冇嘢值得我留戀，好似講得太誇張係啦。但係總之我都係一個叫咩啊？叫做呢個成日我唔記得咗嗰個叫咩添？獨在唔係一個叫咩？總之我係一個浪子，我係一個浪子。
係啊，我寂寞係你睇 EVA 就會知道我嘅感覺啊！睇呢個 EVA 嘅第24集啊，好似係定係唔係23集定24集？總之係講到最嬲尾嗰個使徒出現咗咧。呢個叫咩？呢個叫芬係嘛？呢個叫朱芬啊！香港有個女藝人都係叫朱芬咁呢個朱芬咧出現，咁就講呢個關於呢個叫咩寂寞啊，叫咩唔知咩Sabuki 啊，Sabu咩啊？我記得係個沙音嘅Sajusi啊，係嘛？Sajusi，我揾翻先，叫咩？Sajusi寂寞啊，Sajusi係嘛？唔係嗰個叫咩？Saju 點解唔啱嘅？寂寞嘅日文係咩啊？咁寂寞嘅英文係咩先？寂寞嘅英文係 lonely， 好似又唔得喎。lonely 係孤單嘅喎，要揾呢個咩 sorrow 啊？sorrow 都唔係喎。唔係叫 sorrow 啊，嗰個叫咩啊？寂寞係咪呢個？唔係喎。喂，寂寞嘅英文啊？寂寞已經冇人睇啦，我已經冇咗呢個狗噏嘅能力啦。唔得啊！lonely 係孤單啫。solitude 啦，solitude 唔記得點打添。唔係個 solitude 都係孤獨啫喎。寂寞係一個 adjective 係咪咧？唔係喎，寂寞係咪 adjective 嚟？寂寞算啦，我打中文啦。寂寞難耐，中文都唔識打。寂寞係啦，lonesome 啊，Are you lonesome too？寂しい。總之睇 EVA 第23、24集就會明白我呢個心態，唔係心態，我呢個感覺。我真係喎，有咩講啊？其他嗰啲觀眾咧可以留下言喎，咁我就可能會繼續直播嘅。好啦，飲啖水先。情緒勒索咁做直播唔係咁嘅。呢個世界好多嘢都係咁。人類就係呢啲叫咩啊？情感嘅動物啊。
嚇。係咯，其實聽日咧，我係冇 plan 到去邊嘅，所以咧真係我直播耐啲係冇問題，但係個直播冇嘢睇咧，咁又麻麻地啊，係咪先？係啦，我唔做直播咧，咁我就睇埋最後嗰2集㗎啦。咁我之後咧就會去呢個豪斯登堡啊！呢個係接續翻咧我上次直播係冇講完嘅嘢，就係點解我要睇 EVA，就係因為 plan 行程嗰陣時揾到呢個豪斯登堡。咁呢個豪斯登堡咧有呢個 EVA 嘅嗰啲叫咩啊？attraction 係咪 attraction？因為嗰啲機動遊戲係啊，豪斯登堡 Holstenbosch 影俾你睇先，呢個叫做有呢個 EVA 嘅呢個叫咩？迎擊要塞都市。Nice 係嘛？正啊你，我咪撳咗入去咯。又係呢個類似環球影城咧，嗰個哈利波特咁樣，即係佢都係睇片嘅啫。但係咧坐一個，總之係坐住嚿嘢嚟睇片嗰啲啦。嚇，會喐嘅應該，總之係類似應該哈利波特嗰個咯，環球影城。係咯，係啊。同埋我第一日咧嚟到呢個福岡咧，係落雨嘅，凍到不得了啊！真係凍到咧，我全部帶過嚟啲衫都係短袖嚟嘅啊！我真係如果日日都係啲咁嘅天氣咧，真係賴嘢。當然啦，我又有睇天氣報告啊，但係我睇完之後，我都係當冇一回事，係啦。好彩今日咧係暖翻少少，係啦。我行太宰府都係太陽嘅，有係咯，就係咁咯。Oh shit！我真係喂，真係越嚟越想收皮啊！知唔知啊？即係而家好負能量啊！原本好有呢個 energy 做直播嘅，而家冇咗 energy 啊！知唔知啊？冇貨賣，都係嗰句，係呢個 energy 即係就算你有貨都好你冇 energy 你都唔得噶嘛，係咪先？我又唔係好似 EVA 咁樣EVA 就話你斷咗嗰個叉電之後，你有5分鐘之後5分鐘完之後點知原來咧原來 EVA 自己都有意識噶喎，係咪先？都可以自己驅動到喎，係咪先？我唔係啊嘛，我冇 energy 就冇 energy 啊，係咪先？
我唔知點樣補充到喎。其實咧，就算而家有人留言都好啦，都可能淨係補到少少嘅咋。即係呢個叫咩啊？會遞減嘅，知唔知啊？係咪叫咩邊際遞減啊？好似唔係咁樣講嘅喎，邊際遞減總之係叫做你越到後面咧，你要俾 energy 我咧，你嗰個叫咩啊？回報啊就越少啦，知唔知啊？唔係呢個就完全唔關邊際定減事啦，唔係邊際遞減唔係其實關唔關嘅，總之同樣原理啦係嘛？我即刻揾下呢個邊際遞減定律係咩先我呢個 fail 咗 econ 嘅咧，我都冇乜資格講呢啲嘢邊際遞減遞叫咩遞遞係點樣寫啊？邊際遞減邊際有啦，邊際遞減邊際成日你而家用日本 WiFi 嗰啲咧，去揾嘢咧都係揾日本嘢。係咯，佢啱啊，應該都係咁樣講。睇唔睇到啊？睇唔睇到啊？佢係啊，叫做喺其他條件不變下，連續增加某種投入元素啊。當增加量超過一定限度後咧，帶來嘅額外收益或產出增量會越嚟越少啊，甚至下降嘅現象。係啦，你食飯啊？你叫我食飯，我就係咁樣咯。知唔知啊？就係不斷去到即係一定限度啦，已經到咗。咁你再俾更多嘢我咧，個回報都越嚟越少啦。知唔知啊？吸收唔到啦。除非有啲咩突發情況有呢個胺多酚或者腎上腺素急速提升即係例如呢一刻突然有個利康煎喺度拍我門，咁咧我都係會即刻閂直播，唔係講笑我會擺低部電話即刻應佢門希望唔好有呢啲巧合出現知唔知啊？冇劇本嘅呢個直播係零呢個係叫咩啊？超自然無添加冇任何嘅呢個劇本係咯。哇！真係其實真係完啦。我唔想完，係咪先？我好寂寞，但我又覺得我冇嘢講，咁我就要完咁係咁係咁，因為咧，如果收佢直播咧，又剩翻我一個，係咪先？好似突然好emo而家點算啊？我點解個直播要咁樣emo咁樣收尾嘅我原本呢個情緒比較高漲，突然去到最後 emo，咁即係又翻返去呢個狀態。咁我旅行我 keep 住呢個狀態點算點算我要睇 EVA 但係 EVA 都好似好呢個叫做好 depress 知唔知好呢個叫做壓抑抑鬱知唔知有冇啲好嘢睇有我知睇咩啦睇呢個搞笑漫畫大王知唔知知唔知咩戲一個動畫嚟，你真係去咗食飯咁冇咯。我突然又揾到話題講咧，咁我就唔緊要啦，係咪先？呢個叫做
叫做呢個搞笑校園漫畫大王之類嘅嘢，係啦。亞之漫畫大王啊，sorry，記錯咗個名。亞之漫畫大王係啦，呢個嗶哩嗶哩亞之漫畫大王啊，呢啲搞笑輕鬆嚇係啦。呢度咧又可以引申翻去點解我會睇 EVA 咧嚇？其實就唔係因為呢個呢個侯斯登堡呢樣嘢嘅嚇，其實咧係我睇呢套亞之漫畫大王，我影住呢個 mon 啦，呢個亞之漫畫大王係啦。咁咧佢呢個嗶哩嗶哩上面咧係有呢個彈幕噶嘛。咁呢個彈幕咧，啲人咧唔知點解係咁講啲關於 EVA 嘅嘢喎嚇。我特別記得有一集咧，就係話佢呢一套嘢有一集就係呢啲意識流啊嚇，啲人就話好似 EVA 嘅某一集，係咪先？咁就係因為呢樣事情咧，我驚會俾呢個彈幕嗰啲嘢劇透我嚇，咁所以我就即刻去睇 EVA，係啦，就係咁啦。其實真正原因係咁樣嚇，所以先至去到後面有呢個豪斯登堡係揾資料嗰陣時，都係真係唔覺意揾到嘅啫竟然係有呢個 EVA 嘅機動設施，咁所以咧我先會呢個叫做要急切咁樣追晒成套 EVA， 係啦。話認真我講呢啲嘢咧，係咁講呢啲自己嗰啲嘢，因為冇乜人睇我又三唔識七，係咪先？我講呢啲嘢真係冇乜用喎，我只不過講緊喺嗰啲我自己嘅嘢哇真係無聊到一個點我一路都好憎呢個無聊到一個點呢個一個點呢個形容詞嘅無聊到極點係啦，所以我都覺得真係可以收皮啦。我都講咗咁多次收皮，係咪先？我就知道啦，我想打機我想玩呢個 Pragmata， 我想再同阿戴安娜一齊作戰出戰。唉，我注定係唔可以食晒呢個 Pragmata 嘅熱潮噶啦。臨尾我都要 cut 一 cut， 係咪先？我一開頭呢個 Pragmata 都啲成績都好似唔錯，對比我之前啲直播我頭兩集都好似唔錯，都有啲人睇。我而家再睇下我呢個觀看數有冇唔同先。喂，係喎，如果有新觀眾喺度睇呢個直播咧，我係會做呢個打機直播嘅。係啦，呢個雖然我而家去緊旅行，係啦，做唔到，但係其實平時我係 keep 住做呢個打機直播嘅。係啦，呢個有興趣就可以留意下，可以 follow subscribe YouTube 同埋呢個 Twitch， 先後次序好似倒轉咗，係啦。哇！估唔到我做呢個直播都有呢啲 bot 喎，係咪先？我都忘記咗呢件事添。係咪個 bot 不斷喺度睇緊我？其實佢終於出現啦！係咪證明咧冇人睇嘅？佢呢啲 bot 係咪一個冇人睇嘅 channel， 冇人睇嘅 live stream 咧？佢先會抽中先至會留言。我發現啲觀看數都冇乜增長，唔係多咗少少，多咗一兩個，但係個成績算最好㗎啦。
呢個 parameter， 呢個平均嘅觀看數，OK， 唔錯唔錯，就係咁啦，係咯。既然我都講到呢個大家要 follow 我，咁呢個就好啱做呢個尾聲啊！呢個直播嘅尾聲，係啦。喂，唔係喎，咪先。哦，shit，我而家先留意到啊！哇！我發現咧，我成日咧都好聰明嘅，知唔知啊？我係永遠會識破到呢啲咧，我係最尾先識破到呢樣嘢，就係啦。另一個觀眾留言咧，都係你嚟㗎，係嘛？祖乙女技師其實係冇新觀眾啊，康傑因為其實原來你個 username 呢個真嘅 username， 咁我話係真嘅 username 啊。其實都係你嚟嘅，祖乙女技師。Oh my god， 點算啊？證明係冇人睇啊，唔係證明冇新觀眾睇。Oh shit， 原來我臨收直播之前，我先發現到呢個殘酷嘅真相，知唔知啊？Oh my god！ Oh no！ Oh no！ Oh no！ Oh my god！ 我而家接受唔到啊，知唔知啊？我係好似 Eva 嗰個先知娟咁樣我接受唔到我唔要揸 Eva 啦我唔要做直播啦就係咁啦我揾唔到呢個 Twitch 呢個 app 咧係點樣可以呢個 setting 咧點樣可以公開或者隱藏呢個直播嘅證明呢個直播咧即係我又 download 唔到落嚟啦，所以呢個直播就冇得留底㗎啦。Oh no！ 呢個冇新觀眾嘅直播就要咁樣隨風而去喺呢個網絡世界呢個數據刪除不留一點痕跡，就係咁啦。係一個好殘酷嘅直播，知唔知啊？對我嚟講，Oh my god！Oh no！Oh no！ 呢一刻就要喺呢個咁悲慘嘅情緒氣氛之下完啦。個救護車都喺度等緊我我要佢都喺樓下接我啦。再見啊，各位係咁先，拜拜。識直播都識唔到啊，點算啊？我揾唔到地方識啊，點樣識㗎呢個直播？全部日文，話緊係，正話緊係。